每一場都有啲唔一樣喎。諗下先，有啲咩場？我哋好多名嘅，即係我哋私底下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咧都有唔同名啦。咁土地咧，佢叫繽紛哥，繽紛哥 OK。跟住阿 Fish 係繽紛姐。咁我哋係繽紛雙子塔，係啦，咁咧就繽紛 BB、繽紛水晶啦，即係我哋每個人個繽紛樂咯，咩啊？繽紛樂，想啊起，哇訓好啊，水晶球啊，講得好，係啊，咁我覺得呢啲對我嚟講都係啲好對呢套戲好重要嘅回憶，就係因為我哋咁多個女仔，其實我哋係好開心嘅。即係私底下都係，即係同而家大家見到差唔多嘅感覺啊！咁所以我都係好難得，其實會唔會再有一套咁開心嘅電影咧？其實我自己覺得都難啊！有幾難都好，世界艱難，我哋照行。一定有嘅，最緊要開心。係咩話？我聽到嗰次，我下年再學稅喎。全部人同踢導演。大家一齊聽翻我哋真正嘅老闆，希望我哋有多啲賀歲片俾大家一齊開心咁樣睇，一齊講嘢。我頭先記得阿 BB 就話歡哥俾咗個飛吻你㗎嘛，係咪啊？咁我哋呢場可唔可以都演繹翻嗰個歡哥式飛吻俾翻現場嘅朋友？反而我哋情人節啦，係咪先？我哋就唔係都俾翻浪漫版先，唔好麻甩版先拎走條牙籤。嗰個故事係歡哥送咗個飛吻俾我。喺拍攝嘅時候，其實係其中一場嚟嘅，不過可能而家嘅 cut 未有睇到啦，但係我嗰下就覺得哇好幸福。點先有得睇翻？好想睇喎！點樣先可以睇？要帶多啲你哋嘅親朋戚友熟同唔熟都要叫佢入場睇多啲咯。好似話夠幾多話導演話咩話？一就有加長版係咪？有加長版。加長版就豐富啲。加長版仲有慢煮水晶睇喎，你哋唔想睇？係慢煮水晶1個小時，不斷1小時，洗滌心靈版。慢煮。你哋係咪送飛吻？你哋想唔想感受下？拍攝就係咁，突然之間飛走咗。喂，大家送飛吻先，我哋送飛吻。係啊，其實等緊我哋好飛吻，我哋嚟啦，我哋。假嚟我哋。喂，咩嚟㗎？呢個夾角㗎我哋。哇！歡哥飛吻，準備1、2、3。哇！好美啊又。好嗱，其實除咗飛吻，我哋仲帶咗啲禮物嚟送俾大家嘅，就係有幾位親筆簽名嘅電影。